幸運顏色棒。哎呀，真係好彩咧，今日冇遲到。大雄早晨啊！係你啊，靜香早晨啊。好嘛 ，Good morning everybody。點解戴住頂咁嘅帽嘅小夫？你而家至睇到啊？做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想知啊咧？係咁嘅，我今日嘅幸運顏色就係綠色啊！幸運顏色啊？咁即係乜嘢啊？幸運顏色都唔知係咩啊？真係冇用啊！胖虎，你講佢知啦。即係幸運嘅顏色咁解啊！係意頭嚟噶，信就有，唔信就冇。只要帶住幸運顏色嘅嘢咧，咁成日都會行好運啊！冇錯。係咁啊，真係好無聊啊！咁嘅嘢又點會靈得噶？哎呀，你講咩話？派翻測驗卷俾大家。雖然呢次係是非題嘅測驗，但係大家成績都唔係咁好。好彩，仲有位同學係攞到滿分嘅。咁衰啊！呢個咁叻啊！攞滿分嘅就係北川小夫同學。小夫恭喜你喎！邊係啊？因為全部都係是非題，所以唔識都有得撞下咁啫。全靠幸運顏色幫我手啫。撞彩啫咩？真係好運啊！今日我發汗冇跑特別大嘅，大雄你聽下。又好似係真嘅咁喎。又係拜幸運顏色所致啊！今日嘅小夫真係特別好運咁喎，唔通幸運顏色真係咁犀利？哎呀！哎呀，對唔住，我冇心嘅。哎呀，冇啊！哎呀，我唔係有心踩你條尾噶，對唔住啊！哎呀！翻嚟啦，係咪又先唔小心踩咗條狗尾咧？跟住仲俾隻狗咬咗屁股一下。你點會知得咁詳細嘅？識你咁耐，睇你個樣都估到噶啦。你估我真係好想俾嗰隻惡狗咬咁啊？怨就怨自己唔好運係咯。點解要生我呢個咁運滯嘅人呢？點解要我喺度獻世啊？問題咩？不過話時話，你份人又真係幾冇運行嘅。你都話係嘅咧。如果知道咩顏色可以利我，咁就好啦。幸運嘅顏色啊！係喎，有樣嘢好啱你用啊！嗱，就係佢啦。呢件法寶叫做幸運顏色棒，佢可以幫你揾出最有利你嘅顏色噶。借我用啊！嗱，搖下佢啦。係紅色噶，即係話你嘅幸運顏色咧就係紅色啦。只要帶住紅色嘅嘢喺身，咁至少會有一次好運行噶。好啦，紅色嘅嘢，紅色嘅嘢，搵到啦！但係紅色嘅嘢不過係把遮啫喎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幫我出去買少少嘢啊。咦？係咪真係咁就會有運行噶？哎呀，落雨添。真係好彩啦。不過咁就叫做行運噶啦吓。係靜香喎。大雄你又出嚟買嘢啊？靜香啊，乜你冇帶遮咩？冇啊，因為都冇諗過會落雨嘅。係咁，不如等我遮你翻屋企啦。嚟啊！唔該晒啊！真係太好啦！落大雨遇到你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啊！可以同靜香落雨擔遮真係好幸福啊！應該多謝哆啦 A 夢嘅法寶幫助。我翻嚟啦！你翻嚟啦？咁好笑容，係咪行咗好運呢？我頭先同靜香一齊落雨擔遮啊！咁咪幾好咯？係咪好好用呢？借我用多一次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啊！好嘢啊！唔好調轉啊！要呢邊會出不幸嘅顏色噶。不幸嘅顏色啊！如果你身上有不幸嘅顏色，一定至少會遇到一次不幸嘅嘢噶。
乜咁噶？幸運啊，幸運咯，搞咁多嘢噶。有幸運嘅嘢，自然會有唔幸運嘅嘢噶啦。總之一句講晒，凡事有好有壞係正常嘅。既然呢件法寶會帶嚟好運，亦可以帶嚟惡運噶嘛。我定係要好運啊！咁好啦。大雄哆啦 A 夢，俾錢你哋買嘢食啊！買啲咩食好咧？我就會買豆沙包啦。哆啦 A 夢，快啲走！你兩個同我企喺度，過嚟我呢度。話你哋知啊，我頭先俾媽媽鬧咗一餐，而家谷住條氣，你俾我出下氣啦。堅決反對冇嚟噶，唔好啊！嗱咁樣啊，你用佢揾幸運顏色啦。哦，幸運顏色又幾得意咁喎。只要搖下佢，佢就會出現一種顏色，身上有嗰種顏色就會行運噶啦。好啦，係黃色噶。只要身上有黃色，就有好運行噶啦。使你講咩？大雄，哎呀，唔得啊！俾我啊！等陣啦。哎呀，冇啊，冇啊！係啊！喂，唔好用無力噶，有時慢慢講啊，冇啊。哎呀！係黃色嘅單車啊！係啊，而家至見啊，係最新款嘅爬山單車啊！我踩出嚟試車啊！胖虎啊，黃色啊！哦，好嘢啊，係幸運顏色啊！做咩話？你想點啊？哎呀喂！小夫，借你部單車俾我踩下。哎呀撈啦，全身落地㗎！你夠膽話撈？有他！你又似你啊，小夫，俾部單車我，捉到你嘅！哎呀，真係好啦，唔該晒你啊！俾翻我！